係啊，各位弟兄姊妹晚安。晚安。係啊，頭先咧思怡都講啊，大家食得飽飽地咧，要醒神下啦，係咪咧？係啦，咁咧所以咧，首先同隔離嗰個老友記 say 個 hi 先。Hi。係啊。Hello。係啊。今年咧北宣家嘅冬令營咧，可以再一次嚟到烏溪沙入邊舉行咧，大家都好開心嘅喎，係咪啊？感受到大家咧都滿滿歡欣喜樂嘅心情咧，耶！係啦，因為咧聖經入邊咧嘅教導咧有同我哋講，要靠主喜樂，邀請大家一齊起立，讓我哋一齊以歡欣喜樂嘅心情去敬拜我哋嘅主。歡欣，心裏感謝神，歌唱歸於聖父，讚頌。知道大家都好熟呢首歌，識得背添㗎啦。既然係咁，不如咧大家都細味下裏面嘅歌詞，諗下呢一段時間我哋為着啲乜嘢可以去感謝神嘅，係啦。好啦，琴日考下大家先，冇獎嘅不過。琴日係咩日子啊？聖誕節。耶，快而準啊！果然係啦，係聖誕節。主耶穌降生嚟到世上，對我哋嚟講咧，都係一件好值得歡欣嘅事情。神讓我哋軟弱嘅心靈咧，都可以得到安慰，更加一件好值得歡欣同埋感恩嘅事啦。神嘅供應每日都係不斷嘅，係咪值得好歡欣喜樂咧？大家係啊。今日大家嚟到冬令營呢個地方，亦都係一件值得感恩歡欣嘅事。讓我哋小朋友都衝上嚟，真係佢真係好開心。好啦。即係我繼續咁數咧，即係大家太遲啦，所以咧我為咗咁樣，我就唔再數啦，因為大家心裏面繼續數。大家我哋透過呢一首詩歌，去用歡欣感恩嘅心去敬拜主。仲有咧，大家可以跟住我哋拍手，但係其實頭先大家已經做咗啦，我哋就嚟啦。我哋唔同嘅拍法喎，試下留意。我哋試下先。歡欣，心裏感謝神。你
而家黑咗咯，不過想大家咧都記翻起咧出邊嗰啲花花草草啊，係咪你哋都望過下佢哋啊？咁你喺呢啲個營地裏面，除咗咧有一啲打理嘅人咧好悉心咁樣照顧之外咧，神嘅雨啊，佢都會喺適當嘅時候去滋潤佢哋嘅。神嘅降雨，神嘅掌管呢一切所創造嘅呢一切自然現象咧，並唔會因為有任何人嘅介入、世代嘅轉變而改變。同樣咧，神愛我哋，對我哋嘅應許咧，都係永遠不變一樣。或許我哋喺婚姻嘅背後，可能每一個人都仲有一啲咧冇辦法處理嘅狀況。有時我哋好想捉實一啲我哋無能為力嘅嘢，我哋可能會出現少少嘅無力感。有時我哋捉得實啦，可能我哋又會自誇，唔願意放手。唔知你而家正捉實或者捉唔實啲咩呢？當我哋嘅眼咧轉翻向神嗰陣時，原來發現其實呢一切根本我哋都唔需要花咁多心思意念喺入面。我哋咧知道神先至係我哋嘅至寶，佢係我哋嘅供應者，佢知道我哋所有嘅需要，我哋只要堅定咁樣相信就已經足夠。讓我哋透過以下落嚟嘅詩歌，一齊捉實對神對我哋不變嘅應許，成為我哋面對世界不停轉變嘅力量啦。天空降下雨水，天空降下雨水，愛在灌溉，小花吸取這愛，綻放色彩。當失腳與困苦，你應許沒變改，令愛深深感應到，神大愛心廣似海。感恩你在每刻賜下厚愛，供給所需一切，令我心喝彩，祝福我在這生，信心不會變改，懷着謙卑心靈讚頌你愛。神是我這生供應者，祝福滿滿傾瀉，更擁抱我渡過寒夜。神是我這生供應者，陽光照我荒野，許多咒詛靠着你可改寫。繼續用呢首歌去感謝一直供應住我哋、看顧住我哋嘅神啦。感恩你在每刻，感恩你在每刻賜下厚愛，供給所需一切，令我心。祝福我
清楚。嚟緊咧，我哋咧會再唱多一次今年冬令營嘅營歌《擁抱十架》，相信大家咧都唱熟咗㗎啦。係啊，其實當我哋要踏出一步，行入未知嘅未來嘅時候，我哋要信靠住我哋一直真係都未見到嘅主啦。雖然等緊主再來，但係我未見到㗎嘛，係咪先？其實都真係需要一份好大好大嘅信心。其實我哋有冇啊？當我哋可以好大聲咁話跟隨主耶穌行落去嘅時候，你有冇喺呢個信靠同埋疑惑之間掙扎呢？喺呢個不停轉變嘅越嚟越混亂嘅世代，你又願唔願意捉緊主耶穌嘅手，定係我自己搞掂啊？各位弟兄姊妹，讓我哋透過呢一首嘅詩歌去堅定我哋對神信靠嘅心，讓我哋帶住雖然係沉重嘅部分，但係因為有主嘅信心而變得有力量、有盼望咁樣行落去，讓神更新我哋嘅心意，為我哋編寫新嘅故事。先請姊妹。提着滿紗步履沉重，人在暴風驟雨搖動，當初嚮往自信能乘風共舞，肩擔重壓才明白難以同步。請弟兄空十架世上，被殺耶穌痛苦模樣，荊棘冠冕，沒有罪卻跟奉獻，釘穿兩手，長流着平安恩典。請姊妹。耶穌痛苦模樣，荊棘冠冕，沒有罪卻甘奉獻，釘穿兩手，長流着平安恩典。何使我當裏望見主能提步，狂風猛烈裏讓我心無狂傲，更新的約，憑緊你應許預告，前途甚遠，但結局已經
心意，讓你為我寫故事，不要害怕，痛苦被你消化，擁抱十架。不再害怕，祈求被你轉化，擁抱十架。以神悅納我哋嘅獻上，讓我哋一齊準備好我哋嘅心，去聆聽以下落嚟嘅信息。